咁小小達爾文系列入邊咧，咁如果家長咧去訂購咗呢一個嘅小小達爾文系列咧，咁我哋亦都會咧有一個嘅贈品咧，係只有佢先至會獨有係送出俾家長嘅。咁就會當中會包括咗咧係一個4份嘅學習內容嘅學習卡啦。咁譬如佢入邊係有99乘法表、教小朋友數字、古詩。介紹詩詞大師嘅，咁就係我哋一啲嘅唐詩啦，咁就係唐代詩人佢哋一個嘅介紹啦，同埋佢入邊亦都會有咧朗誦詩歌嗰個嘅情況喺入邊嘅。咁而另外一個嘅主題咧就係音樂大師，咁就會係咧介紹翻咧古典音樂嘅大師級嘅音樂家啦，貝多芬、肖邦、韓德爾、巴哈、舒伯特佢哋嗰個嘅生平啦。咁同埋我哋除咗係講常識嗰個之外，咁小朋友咧佢最想咧都係用聽故事嘅。咁我哋入邊咧亦都有個咧故事卡咧，都會喺入邊嘅。咁就會係有一個嘅寓言嘅故事啦，去教識小朋友一啲嘅智慧嘅故事嚟嘅。咁啊係俾小朋友一啲嘅德育上邊嗰個嘅吸收啦。咁呢度咧都會係有英文啦、普通話同廣東話嗰個嘅點讀嘅。咁亦都會有世界名人啦，咁譬如我哋嘅高昆爵士啦，係一個光纖之父，達爾文、莎士比亞、達文西、霍金嘅介紹咧，同埋佢嗰個嘅知識點咧，我哋亦都會話翻俾小朋友聽嘅。咁亦都有教小朋友嘅一個筆順嘅部件，譬如橫撇直，咁呢一個咧佢會有得玩遊戲嘅喎呢一張。咁同埋咧，中文我哋都好着重嘅，咁就可以同小朋友咧去玩呢個中文4數句。咁中文咧，我哋呢度咧就冇英文噶啦。咁因為我哋係教中文4數句，咁所以佢呢一張咧就會係設立咗呢一個嘅廣東話同普通話嗰個嘅解釋嘅。咁呢個你就可以同小朋友咧去分翻。咁而且咧呢度嘅字咧，亦都係佢哋咧上小一之前嘅高頻字詞嚟嘅，佢哋一定係要識嘅。咁同埋我哋就可以將佢唔同顏色去分類啦，去俾小朋友咧去組句子。咁等陣間咧，我哋都會示範俾大家去睇嘅。咁佢入邊咧仲會有一張咧係教小朋友 A 字 set phonics 嗰個嘅發音，咁亦都可以俾小朋友咧去做一個嘅 dictionary 去串字嘅喎。咁佢呢一 part 嗰個嘅部分咧，就係可以俾小朋友咧串到有3萬個嘅英文字。咁小朋友串起上嚟嘅時候，最緊要串得啱，咁佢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嘅解釋嘅。咁可以試一試俾大家去睇下。查詢電子詞典。譬如 WONDER。FUL。Wonderful。極好的。咁你串得啱咧，你串完嗰個嘅字咧，你點一點個 enter，咁佢就會係講翻個英文啦 ，wonderful，跟住再講翻個中文嗰個嘅解釋出嚟嘅。咁最緊要係你串得啱，咁佢先至解釋得到嘅喎。咁而後邊咧就係小朋友一個嘅 phonics 嗰個嘅發音啦。C。For cat。咁咧，佢係可以咧聽晒咧24個嗰個，唔係26個嗰個嘅 phonics 嘅。咁呢一張咧就會係早上、中午。咁譬如早上，逗號我在公園散步。句號。咁我哋亦都可以教翻小朋友嗰個嘅順序啦。咁而且咧，佢 smart 呢度咧，和字有同埋嘅意思。如果句子入邊出現有2個人物名詞，我哋就需要運用和呢一個嘅字擺喺2個人物名詞嘅中間。譬如我和媽媽，會有個解釋俾小朋友嘅。咁甚至乎喺呢一度咧，牛頓係一位英國好出名嘅科學家、數學家，佢有被譽為現代物理學父之稱。佢提出咗萬有引力定律、3大運動定律。故事啦，孔雀和白鶴呢個故事係話俾我哋聽，即使外表有幾靚都好，其實如果你想聽故事就點廣東話。孔雀和白鶴，孔雀係非常之睇唔起白鶴嘅羽毛色咋。孔雀一邊張開自己好靚嘅羽毛，一邊對住白鶴嘲笑咁話：
白鶴白鶴，你睇下我嘅羽毛係咪好金碧輝煌，好五彩繽紛啊？咁我哋咧係用真人嗰個嘅發聲去做一個嘅解釋嘅。咁我哋可以聽翻佢唔同嗰個嘅語言啦。Schumann, Haydn. 王維有詩佛嘅稱號，佢作詩嘅特色係詩歌結合咗佛理同埋禪意，描寫山水田園嘅意境悠遠。九九乘法表，而九九乘法表咧呢一個嘅贈品咧，佢入邊咧係可以唱歌嘅。你揀咗，譬如我想去聽英文版嘅乘法表，你點英文呢個嘅 icon， 你點佢上邊最大嗰個嘅範疇1。我哋係有齊呢一個1至到9嘅英文版嘅乘法歌都喺入邊嘅。咁你亦都話，咦，有冇廣東話去聽咧？都有嘅喎。2的乘法。咁佢亦都係用唱歌嗰個嘅形式去唱翻出嚟嘅。 3的乘法。咁亦都有普通話版。5的乘法。咁亦都可以俾小朋友咧去聽翻英文呢一個嘅 4, 11, 90, 數字啦，或者佢哋嗰個嘅加減乘除個英文係點樣去講咧？ plus, minus, multiplied by 或者係 percentage 呢一個啦。 3/4, 0.75. 75%. 咁我今日咧就喺度介紹到呢一度啦。咁小編同事咧佢會開 post 去俾大家去接受呢一個嘅書籍嘅訂購嘅。咁而且咧書籍咧係已經係準備咗呢一個嘅現貨喺度啦。